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係11號，你知唔知再過幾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啊？原來係2月14號喎。咁巧嗰日咧又係初15喎。兩個情人節咧，西方同東方嘅 match 嗰日，你係咪好日子咧？但喺呢度咧，恭祝大家咧有情人終成眷屬，大家咧係可以樂融融咁樣過生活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咧係分享下，係一個咧係醫療保險嘅我自己嘅個案。你即係有一個下晝咧，我電話突然間響起嚟，咁上邊咧就係 No Caller ID 喎，原來嚟自呢個大陸嘅電話。我接咗個電話之後，原來係張生，佢話：喂，卓生，你快啲打電話俾我老婆阿小梅，我偉偉入咗醫院啦咁啊！阿張生嘅電話就咁咧就掛斷咗啦。4歲幾嘅偉偉咧係佢哋咧係唯一嘅仔嚟嘅。咁啊，張生咧長時間咁喺大陸嘅工作，阿偉偉咧由阿小梅咧係自己咧係獨立咁喺香港照顧佢。咁啊，由出世以嚟啊，偉偉咧如果係今次嘅話咧係第一次入醫院啦。咁我即刻打電話俾阿小梅啦，我問佢：阿偉偉咩事啊？咁啊，佢話原來咧佢係因為感冒而得咗肺炎，咁啊要立刻咧就入醫院。我話你唔使擔心。我而家咧馬上咧係趕嚟咧個醫院睇一睇佢先啦。我當佢趕到醫院嘅時候咧，阿偉偉咧係滴緊葡萄糖水喎。咁但係咧佢好得意喎，佢好堅強咁樣，但係好無助咁樣咧，係瞓喺鋪床上邊。我一睇佢喺一個大房裏邊喎咁樣，咁我同阿小梅講：你唔好理咁多住，你立刻可唔可以問一問醫院可唔可以同阿偉偉咧係轉一間獨立病房？阿小梅就好似好唔 like 咁樣講，點解要轉房啫？我話俾佢聽，你睇下啊，呢間房裏邊有3個病人，加上佢哋嘅家人，總共有成8個人，即係唔論有冇傳染病啦。阿偉偉分分鐘喺度住1個星期，佢仲發緊燒，你將會成個禮拜亦都係瞓得唔好。喂，我哋係需要有一個安全獨立嘅環境，係俾阿偉偉同埋你去照顧佢咁樣噶嘛。咁咧就係佢即刻咧就走去呢個護士站度問一問，喂，有冇呢一個咧係獨立病房可以轉啊？咁啊個護士咧睇一睇佢，喂，要付呢啲咁樣嘅錢嘅喎。咁我喺側邊，我話 OK， 你同佢轉啦。咁佢即刻咧就轉咗去咧一個咧係自己獨立嘅私家嘅病房。咁佢喺呢個醫院裏邊咧係做咗咧就係病人做咗成4日咯。咁第4日咧，偉偉咧可以咧就係翻屋企啦。而咧係偉偉個爸爸咧第2日咧打俾我，佢話醫療嘅費用咧使咗咁多錢啊！哇！我仲以為初咧係唔夠錢呢個支付。其實而家你有幫咧，已經賠晒俾我咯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咁樣，咁我話你唔使多謝我啦，多謝係應該多謝你自己係咁痛錫嘅細路，已經同佢有個周全嘅醫療保險嘅保障。朋友，你有冇諗過，你左右隔離嘅呢一個朋友之中，分分鐘有啲好痛錫嘅細路仔，會係真係會有機會入醫院嘅。喺嗰陣時，你可唔可以幫助你嘅朋友，俾佢一個好周全嘅保障呢？你覺得呢樣嘢係咪做得係好有意義呢？想唔想參加我哋嘅工作啊？打個電話俾我啊！事不宜遲㗎啦，拜拜。